今年6月啦，就係香港首屆嘅非遺月啦，咁以處處有非遺為題啦。咁我哋好榮幸邀請到我哋嘅金師傅嚟同我哋一齊做個訪問。咁有請金師傅簡單介紹下自己先。好，你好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香港陳家輝龍獅團嘅教練。咁而家咧就係主要咧就係喺啲學校啊，同埋喺啲鄉村度咧做一啲龍獅嘅傳承同埋教學嘅。咁我哋平時咧都會有啲即係課外班啦，有中華文化課啦，咁啊會去啲中學啊、小學啊、幼稚園咧都推廣呢啲龍獅文化嘅。咁我就主要做教練同埋導師。咁首先第一條問題啦，舞獅咧就分咗南北獅兩樣啦，咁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香港舞獅嘅特色咧？好啊，南方嘅舞獅同北方嘅舞獅，其實南獅就係咩咧？主要講緊南方呢邊嘅，即係好似佛山啊、學山啊，即係廣東呢邊地區嘅，咁我哋都叫南方叫南獅。咁北方嗰啲叫北獅啦，咁佢哋嘅形狀啊，同埋佢哋嘅動作啊，都唔一樣嘅。咁樣咧，我哋點解會用南獅咧？因為硬橋硬馬。咁樣咧，北獅咧都有佢嘅技巧嘅，就係比較靈敏啊，比較多嗰啲技巧性嘅動作啦。咁我哋而家香港咧就用南獅北舞。南獅北舞嘅意思咧，即係用南方嘅醒獅，用北方嘅舞獅嘅方法。可唔可以詳細形容下當時你受訓嗰啲情況咁？我哋以前最舊時代練習嘅時候咧，一開始先學武術嘅。咁學武術跟嗰啲基礎咧，就一定要有馬步啊、硬橋硬馬、基本功啊。咁我哋紮一個馬紮幾個鐘，先可以有一個真係一個基礎喺度嘅。依家同以前究竟舞獅嘅發展，你大概有咩感受咧？即係會覺得係有啲咩改變？以前咧，我哋舞獅咧幾隻顏色嘅啫。第一個就係白色獅子，一個係紅色獅子，一個係黑色獅子。咁每一種顏色咧都代表咗一個《三國演義》嘅一個將軍嘅。咁而家去到而家嘅年代咧，就會多彩多，即係好多繽紛㗎啦。五顏六色嘅獅子都有啊，紫色啊、粉紅色啊、綠色啊，每一種顏色都有。因為咧，我哋而家係帶嚟更加好嘅感官咯。舞獅以往咧就局限喺節日度啦、節慶啊，即係好似新年啊、天后誕啊咁嘅日子啦。咁慢慢發展落去就有啲體育活動，好似啱啱提到有啲比賽啊咁樣啦。咁我想問師兄你有冇參加啲咩比賽去，或者帶啲學生嘅比賽經歷可以分享下？好，我曾經帶過好多屆學生去參加比賽嘅。咁最早一次咧就喺一年啦，我哋去新加坡，咁代表師傅個隊啦，攞咗一次世界冠軍啦。咁嗰次咧都印象好深刻嘅，因為咧我哋當其時係冇一個醉獅。咁點解話要一定玩醉獅咧？因為我哋係曾經喺新加坡度攞咗個世界冠軍之後咧，就將呢個故事咧不斷喺學生又好啊，不斷喺我哋呢個一代度不斷都係用呢個文化，用呢個故事去繼續傳承落去。咁而家平時咧，我哋都有帶啲學生去參加學界賽啊，因為而家學界咧，香港嘅學界賽越嚟越少嘅。咁而家咧就啱會不斷有啲機構啊，可能我哋國術總會啊，會慢慢再籌備翻呢啲學界嘅比賽咯。咁我哋而家慢慢又延續，又要再培養佢哋去參加多啲賽事啦。咁你點睇將呢項傳統嘅禮儀性嘅嘢啦，即係喺節慶裏邊表演啦，去轉變成一個咁飄快嘅嘢，變成一種體育活動，去競爭一個嘅獎杯啊、冠軍咁樣。其實一定係一種錯，因為我哋原本呢種係一個文化嚟嘅，而家將佢變成一個體育運動咧，更加令到一個學生覺得自己係一個運動員啦，起碼將呢個升華咗即係舞獅者變咗一個運動員，可以代表我哋港隊、代表我哋香港去參加比賽。最近我哋香港都有一啲隊伍咧參加咗最近呢個15屆呢個全國
呢個運動會嘅全運會嘅，咁都係代表香港，所以呢個係一個升華嚟嘅，令到我哋啲學生更加好咯，可以提升到自己咯。即係你覺得佢傳承呢樣師藝係有好大幫助？好大幫助，一定有幫助。咁如果有年輕人對學習舞獅有興趣，你會俾啲咩建議同鼓勵？你亦都希望佢哋堅守啲咩嘅價值觀，可以保留到你哋嘅文化落去咧？其實我哋第一個咧，一定要尊師重道咯。尊師重道之餘，第一點咧，一定要尊重父母先。我哋起碼第一樣嘢話俾佢知，你學舞先學得，先有品德先。你學咗得啦，你先嚟學舞獅。即係好似話你喺屋企要尊重父母。即係如果嚟到呢度，我都可以見到你對父母都唔尊重嘅。我覺得你呢個學生，我要慢慢再改，對你有啲睇法啊，慢慢要改良你啊，係咪先？起碼第一要尊重父母先啦。咁第二個我哋就會再俾另外一啲嘢啦，譬如專注度啊，即係好似練舞獅都有專注度嘅，即係好似我哋有幾點啦，我哋都有啲口訣嘅，即係我哋學舞獅都有口訣嘅，1點2八3角4方都係一啲口訣嚟嘅。咁其實都係一啲專注度嚟嘅。點樣叫一點？舞獅嗰一點點樣去點得到位？第二個八係表現到獅子點樣嘅形態，三角係點樣表現獅子嘅形態，四方點樣表現嘅形態。其實將呢樣嘢去灌輸到佢日常嘅生活中嘅。即係除咗舞獅之外咧，我哋都會教佢點樣做人咯。係。咁今日嘅訪問就到此完畢啦，多謝晒金師傅。好，多謝晒。